你哋研究唔同牌子嘅樽裝燕窩，有結果未？白蘭氏係世界銷量冠軍，喺美國同亞洲嘅銷量都傲視同齊。好，白蘭氏有170多年歷史，係全球第一間樽裝燕窩製造商，亦係規模最大嘅。但包裝上列明有 gellan 金，只有0.03%，即係連一滴都唔夠。有人唔認為 gellan 金係啫喱，其實完全係誤解。gellan金係提煉自天然海藻，係好常用嘅穩定劑。白蘭氏連最微量嘅成分都喺包裝上面列明，讓消費者對產品有充分了解。有啲牌子自稱含有骨膠原，但包裝上邊並冇列出相關嘅製造原料。白蘭氏係信實嘅品牌，難怪連續3年勇奪我最信賴的品牌金獎。難怪白蘭氏樽裝燕窩深得全球消費者嘅信賴，亦係你最信得過嘅牌子。